內容隨住熱帶風暴天鵝逼近本港，天文台喺夜晚9點40分發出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夜晚10點，熱帶風暴天鵝集結喺香港西南大約100公里，預料向西北或者西北偏北移動，時速大約10公里，會喺本港以西大約100公里掠過。天文台預計本港西部地區風勢會較大，而聽朝上環可能會水浸。天鵝逼近，不過夜晚天氣未有轉差，只係間中有雨，風勢較強。天文台表明會發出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有市民趁早返屋企。住喺離島嘅都把握時間趕船返屋企。市面大致平靜，唔少市民如常外出，雖然帶備雨具，不過就未有大派用場。有市民特登外出感受天鵝嘅威力。最主要就係幫佢影下相咯，睇睇即係啲天氣係咁變化，俾佢睇睇感受下咁啊。天文台話，未來幾個鐘頭，本港嘅風勢會逐步增強。天鵝咧將會喺未來幾小時咧係最接近香港嘅，並且喺香港以西大約100公里嘅範圍咧係掠過嘅。我亦都預料咧，鰂魚涌喺聽日早上，即係8月5號嘅早上咧6點至10點嘅時候咧，個海水嗰個水位咧將會係上漲至呢個海圖基準面以上嘅2.9米嘅。咁所以我哋預咧喺呢個上環嘅低窪地區咧係有可能咧係會受到呢個水浸影響嘅。天文台又話，西部地區受影響會較大，呼籲市民做好防風措施，唔好掉以輕心。我哋記者歐志良呢，而家就喺尖沙咀碼頭㗎。歐志良掛咗8號風球啊，你嗰邊大唔大風啊？係啊，於而家尖沙咀呢度嘅風勢同埋雨勢咧都開始大㗎啦。咁偶爾咧仲會有1兩陣風刮過嚟啦。咁喺街嘅市民咧都好狼狽㗎。咁可以睇翻咧尖沙咀呢一度啦，街上面仍然係有好多市民喺度㗎。咁佢哋咧都話咧想親身感受一下啦颱風啦，究竟咧嘅威力係有幾大㗎？咁我哋就同佢哋傾過啦，就問佢你哋唔怕危險嘅咩？咁佢哋就話啦，而家嘅風都唔算太大，如果真係太大風咧，就會選擇翻屋企。咁講翻一啲特別嘅交通安排啦。咁海上交通方面，新渡輪由中環去到長洲嘅尾班船啦，會喺11點30分開出；而中環去到梅窩嘅尾班船咧，就會喺11點30分；中環去到榕樹灣嘅尾班船咧，就會喺10點30分開出；中環去到坪洲嘅尾班船咧，就會喺10點45分開出；而天星小輪嘅尾班船咧，就會喺10點40分開出。再講翻一啲陸路嘅交通安排啦，咁3間巴士公司、港鐵咧都會維持正常嘅服務㗎。而機管局咧就話啦，航空交通咧暫時咧未受到颱風嘅影響。我喺度嘅報道係咁多，先將時間交翻俾廠。唔該晒歐志良同喺外面嘅同事。而澳門氣象局就喺夜晚7點鐘改掛8號風球，來往港澳嘅噴射船咧喺6點45分停航，唔少旅客趕唔切尾班船要滯留。駐澳門記者柏慈報道。一條停航嘅消息，有客去到碼頭趕搭尾班船。好，走啦，快啲啦，走啦！不過唔係每個人都咁好彩。6點45分最後一班。啊！所以也沒有了。差一點，就差一點。排那個太長。就是誰要去買瑪莎莉蛋撻，不應該買。澳門這邊就來玩1天，結果現在要是的話，那就香港就不能，香港可能迪士尼或者是海洋公園就去不了。我都唔知㗎，我咁快掛到有8風球，真係冇船飛咪，而家冇咁點，唔知點解，即係冇辦法。有部分滯留嘅旅客暫時揾唔到地方落腳，唯有喺碼頭繼續等。而政府嘅臨時庇護中心已經開放俾有需要嘅人士入住。入夜之後，澳門開始颳起狂風驟雨，就算有大遮都冇乜用。天鵝嘅中心風力達到每個鐘頭92公里，夜晚8點增強成為強烈熱帶風暴。而連接澳門同氹仔嘅友誼大橋就喺8點半暫停使用。氣象局預計天鵝嘅風力去到星期3嘅日頭先至會逐漸減弱。亞洲電視駐澳門記者彭一慈報道。聽日嘅天氣係點呢？會考生就最關心㗎啦，因為會考聽日放榜。不過如果天文台發出8號暴風或烈風信號，又或者係黑色暴雨警告呢，就會有特別嘅安排。由余安琪講下。
如果星期三清晨5點，天文台發出8號熱帶氣旋警告，又或者黑色暴雨警告信號，就會延遲放榜。考生要留意，如果呢一啲警告信號喺朝早11點之前取消，學校就會喺信號取消之後嘅2個鐘頭內派成績單，而中六收生程序會順延到下晝展開。但係如果警告信號喺11點仍然係生效，就會押後到星期4先至放榜。中六收生程序咧，我哋其實今朝早同教育局傾咗，咁咧教育局咧其實咧就會同學校咧有緊密嘅聯繫。教育局咧係同學校個緊密聯繫咧，包括咧學校咧有嘅應該有嘅彈性啦，同埋各樣嘅酌情嘅處理方法都會有嘅。收生程序若果如常展開，14分或者以上嘅考生可以喺上晝向原校報中六。未有學位嘅考生，星期三下晝同埋星期4上晝可以到其他學校揾中六學位。而到星期4嘅下晝，符合升中六最低要求，即係5科考到8分，或者係6科 E 級嘅考生，就可以返去原校報名。而仍然未獲得取錄嘅學生，星期5就可以到其他學校試下。去到星期6，仲未有學位嘅學生可以參加統一派位。亞洲電視記者余安琪報導。